咁我叫阿 Jo，咁我就係Portfolio 嘅化妝師啦。咁亦都係我曾經亦都係阿 Gary 嘅學生嚟嘅。咁我亦都好高興、好慶幸啦，由阿 Gary 去做我嘅老師啦，帶我入行啦。咁啊，因為喺佢嘅身上真係學到好多嘢咯。咁因為其實阿 Gary 除咗喺化妝以外咧，咁喺其他嘅方面咧，都令到我得着好大咯。咁包括因為而家你做化妝咧，除咗你要識化個妝之外啦，咁同埋你又要識同個客人溝通啦，咁同埋你又要識埋髮頭髮啦，仲要埋形象咯 fashion 咯。因為 Gary 喺呢幾方面亦都係好強嘅，係啦。咁亦都係喺佢嘅教學裏面啦，咁我亦都好領略好大咯，令到我真係一入行咧做化妝師嘅話咧，咁其實真係跟阿 Gary 係一個最好嘅選擇咯。咁因為佢嘅教學模式啦，都係比較新穎嘅，咁同埋令到你係真係好容易去明白咯。係啊，係令到你可以做到真係要做化妝師嗰個效果咯。